America， 我前一排咧喺小紅書上面睇到咩香港有個咩打工仔專用嘅咩稅貸，我而家每個月咧俾自己出糧都係3.5萬蚊港紙左右，成為新香港人差唔多已經要1年幾啦。我邊時可以有資格可以申請到呢個稅貸，同埋係點計㗎？嗱，稅貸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就係稅務貸款啊嘛。稅務貸款嘅用途係乜嘢咧？係我哋俾你交稅用嘅。咁其實你幾時可以申請咧？有稅單咪可以申請咯。咁所以你報咗稅之後收到稅單啦，理論上你就可以攞住呢張稅單，連同埋你嘅出糧嘅記錄，就可以去到銀行嗰度做呢個申請。咁但係要記住一樣嘢喎，申請咗呢個稅務貸款嘅話咧，銀行咧基本上咧係會直接咧幫你去到咧繳交咗你嗰個稅款嘅。所以換句話說咧，你未必可以咧係去到套現到出嚟，但係有啲銀行咧又可以咧貸款金額咧係譬如你要交1萬蚊稅，佢可以貸款2萬蚊俾你都得嘅。咁所以咧喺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底下咧，你必須要咧自己去到做好功課，同埋記住啦，投資咧係有風險嘅。你如果有資金去投資嘅時候咧，必定要小心選擇。